大家好，我係 Wilson Wong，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一個嘉湖山莊美湖居實用544尺嘅3房1廁單位。我哋而家去睇下單位咧就做咗全新嘅裝修。咁一入門口咧，右邊咧佢做咗一個櫃嘅，咁可以收納好多嘢啦。咁啊，廚房。跟住第一間睡房，咁個業主都做咗好多櫃啦，有收納嘅地方。洗手間，咁啲裝修都 OK 嚟嘅，即刻可以住，同埋都好新淨。主人房。咁右手邊都係一個衣櫃位啦，業主都做咗一個高身嘅櫃。咁同埋呢個單位咧，都會望到少少米埔嘅，望到康海洋，望到濕地公園米埔，深圳福田區。